各位網友，你哋好，歡迎你又嚟到 Anson 張 MMXIX 嘅 YouTube channel 啦。好啦，又到咗當季日劇集集追，睇完吹吹水。2026年4月到6月春季日劇呢套，好似串流平台有得睇係咪？咁所以咧呢一套劇咧，應該係好多網友都睇咗噶啦。會唔會有網友其實好奇我點解咁耐都冇拍咧？冇錯，一個原因嘅啫，冇時間拍。咁啊有睇啊，一路都有追落去。咁啊今次咧，一次過4、5集一齊講，咁啊，因為咧我唔打算講好長，原因個 flow 啊，即係個劇情個過程咧，基本上邊嚟講咧比較順暢，咁啊而需要探討嘅嘢咧就係到底佢發生緊啲咩事，另外咧到底咧佢呢一個場景度會唔會同佢以前同而家係有所不同㗎？咁啊點解我會提出呢個部分咧？因為咧去到第5集咧更加多明朗嘅情況，第4咧就都冇咁清楚，咁啊但係咧第4咧就係已經不停反映緊一啲咧唔係我哋能夠預料嘅內容出嚟。咁啊上一集大家睇過啦，係咪？佢預料希望佢呢個所謂嘅重生咗個家庭裏邊個爸爸啦，有所改變，希望有啲責任嘅時候有所改變，但係咧佢仍然咧都墮入咗喺一個咧佢冇辦法掙脫佢性格嘅缺陷嘅問題，係咪？咁啊呢一個部分咧就有啲 sad 啦，係咪 sad but true 啊嘛，但係有真實嘅狀況。咁啊佢開始喺度諗緊，咦到底我而家做緊嘅嘢會唔會影響將來啊？會唔會好似回到未來咁樣會連自己都消失埋㗎？咁啊睇第5集咧睇落去好似俾到答案，而我覺得咧佢專登由故弄玄虛啦，衰到不得之了，我感覺上。不過咧真係好睇，咁所以咧我一定要同大家講。咁啊佢值唔值得分集講咧？暫時都唔可以住，所以我暫時堅持緊咧就係盡量做。如分到一集一集嘅同大家分享，唔得合集一次過講，等大家一齊睇，因為始終串流平台揾到應該唔難咧，大家咧可以咧好快咁欣賞到佢。咁啊呢套就係重生最後的英雄。咁啊我哋大概估到佢係點解會變英雄噶啦。咁啊但係呢個英雄喺第5集裏邊有講過噶，到底係一個好運嘅英雄啊，定係一個悲劇嘅英雄咧？我哋暫時未知道啊嚇。咁啊，佢專登搞好多懸疑位，都比我哋當初諗咧，應該就多咗少少嘢喺裏邊，幾豐富。咁啊，另外咧就係角色啊，越嚟越咧成型啊。咁所以咧，你對佢咧真係咧寵愛有加，真係我覺得係咪？好啦，咁啊，首先咧去翻佢個官方網站望一望啦，冇特別嘅。咁啊，官方網站一早就講咗啊主角。講下主角咧就係高橋一生啦，兩個嘅唔同角色，咁啊你見到有顛倒嘅感覺係嘛？亦都咧有兩個唔同年紀、唔同品行嘅人出現咗喺呢個部分。咁喺第5集咧有講呢一啲有趣嘅嘢㗎，咁所以我哋陸陸續續都會發現咧，其實係影響緊。但係呢個影響到底係點樣而嚟咧？因為始終佢哋兩個人咧所謂喪生嘅時間係有差異嚇。對於一個人嚟講就係叫做翻轉頭，即係去翻以前嘅重生嚇。咁啊呢一個部分咧，佢係冇即係個時間睇落去咧喺初段有即係重疊嘅情況，而佢又喺度咧講緊重疊嘅時間到底會唔會改變未來？咁呢一度就好有趣啦嚇，因為隨時咧改變咗未來咧，咁佢翻轉頭嗰個年代已經喺前邊改變咗啦嘛，咁佢唔應該再存在喺度個咯噃咁樣樣。不過放心啊，各位網友，你唔知我講緊乜唔緊要，呢套嘢冇你想象，亦都冇我講到咁深奧嚇。你當一套咧好精彩嘅片去睇就得㗎啦。咁啊人物故事咧好即係好精闢，同埋咧好清楚，唔需要點樣燒腦嘅劇。OK， 好啦，咁我哋咧跟住咧就先咧睇翻咧成個人物角色啦。咁啊，我首先要講翻啦，高橋一生啦，佢嗰兩個角色而家咧側重咗咧喺野本英治，即係小日向文世個仔嘅角色善良角色嚟到進行咁亦都後生啲，唔使戴眼鏡咁樣樣。但係佢本身個腦咧仍然係根美光成個腦，所以咧佢基本上邊咧好精明嘅部分。咁當然啦，喺前邊嘅劇集裏邊，即係前邊嘅集數裏邊已經講咗佢嘅精明啦可以
幾乎係令到商店街起死回生嘅。OK， 咁另外我講過啦，就中村安奈啦嘅角色啦，原先咧唔討好啊，我感覺上唔靚女啊，係咪？後尾你發現咧才華洋溢，好靚女啦，咁喺第4、5集裏邊咧開始見得到啦。咁有趣嘅線咧就係感情線裏邊咧有啲複雜，佢嗰種複雜咧就唔係我哋就咁睇到嗰兩個樣，因為咧正常情況下咧講緊野本英人咧就同中村安奈咧，其實應該有婚約先，即係佢哋兩個互相相愛。咁好有趣嘅地方就係高橋一生竟然慢慢地都愛上咗中村安奈。咁佢覺得喂，我暫時嘅啫，咁我冇理由即係咁樣噶嘛，係咪？咁人哋中意嘅嘢，我冇理由搶走噶嘛，咁樣樣。咁但係喺劇裏邊咧，喺個時間推移裏邊咧，好似佢都好似忘記咗呢樣嘢，咁自己咧已經戀上了他咁樣樣。咁戀上了嘅他咧，分外咧明豔噶，唔知點解，就算咧之前講嘅鄉下妹。佢都唔係好似佢其實唔係去鄉下妹，喺城市度商店街着衫簡樸啲，冇咁華麗啫，係咪？咁跟住又要講翻佢阿妹啦，佢阿妹嗰度咧就開始有啲轉折位。咁之前係佢即係跟美光成角色嘅一個秘書，咁當初冇俾好多資料，而家多咗佢轉世投生，轉世重生嘅時間咧，喺野本英人家咧，佢就多咗知道佢阿妹啲嘢，同埋咧透過佢阿妹多咗知道當其時跟美光成嘅一啲嘢。咁呢度仍然咧係冇好清楚咁樣去做噶。咁第4集一開局嘅時候，咪之前講過啦，佢其實因為之前係經歷過，知道佢原先出差嗰一刻係有恐怖襲擊㗎。咁今次唔知點解回咗喺野本英人嘅時候咧，就由佢阿妹去出差咁所以咧佢又要盡量阻止件事，當然成功地阻止到件事啦。往往佢逢親做出呢啲咁嘅嘢咧，都會影響到其他人對佢嘅觀感㗎。咁呢一度咧就真係要留意啦。最唔好咧就係呢啲咁嘅圖啦，會轉嚟轉去啦。咁首先咧你都見得到啦，佢啦妹咧就準備出差㗎，咁成功地阻止咗佢阿妹出差啦。咁另外咧，呢一邊咧說時遲那時快咧，中村安奈咧都係開始將佢嗰個所謂嘅才華啦，繪畫嘅才華咧就能夠得到發揮，好開心。之前冇呢啲咁嘅嘢㗎，透過咗高橋一生咧去改變緊一啲嘢嚇，咁經過咗呢個改變，除咗欣賞之外咧，開始就戀上佢啦。咁跟住呢個角色咧，原先咧翻去睇下先，就係市川正親咧，原先就係夾埋跟美光成咧，應該就係愛嚟對付一萬田人質嘅呢個角色嘅，有平倉遊行做噶。咁開集嘅開個集數嘅時間咧，市川正義其實咧就偏向幫佢啫，應該咁講。咁其實咧佢咧就喺兩邊咧食兩家茶禮噶，其實咁冇話幫邊邊嘅，邊邊賺錢咪幫邊邊咁樣嘅諗法。咁所以你見得到咧，去到依家呢一刻裏邊咧，市川正親咧知道咗有野本英人咁叻嘅嘢咧，佢又想利用一下佢咁樣。咁所以佢純粹一個生意人嚟嘅啫。咁開始咧就覺得呢個人咧都唔錯。咁你見得到件事就開始有少少變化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交代緊一啲好有趣嘅內容咯。咁其實係講緊咧，對我嚟講係講緊高橋一生嘅嘢。sorry， 高橋一生只係一個人嚟嘅啫。對我嚟講咧，講緊跟美光成嘅嘢，同埋野本英人嘅嘢噶。咁點解會咁樣講嘅話咧？即係你都估佢唔到會咁樣做穿插嘅。跟美光成咧，其實係一個孤單嘅人嚟㗎。原因咧，佢係俾佢阿爸拋棄啦，所謂係咪？話咪應該係俾阿爸害到嚇。跟住就俾佢阿媽拋棄咁上下嘅嘢啦。OK。跟住然之後咧，突然之間咧，你會發現咧，佢跟美光成個阿爸咧嚟到揾翻佢。呢度一路跳咗先，係啦，嚟到揾翻佢，跟美光成嘅阿爸揾翻佢。咁咧就求佢原諒，咁諸如此類。其實咧，因為佢好憎佢啊嘛，咁所以咧就冇做到呢樣嘢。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原來呢件事咧喺商店街見到噶。如果你睇我 thumbnail 咧，你會見得到咧，就係喺啱啦，中間嗰行下低嗰張相。咁你見到高橋一生咧就同緊嗰個所謂跟美光成阿爸咧就傾偈，想幫佢。事實上咧，成件事上邊嚟講咧就唔關事噶。我可能記錯咗少少嘢。當其時咧就應該係講緊咧，當其時係講緊咧呢一位仁兄。
要俾翻大家睇先，因為我自己亂嘅原因咧，就因為有啲細節位我冇記得咁緊要。當其時咧，阿根美光成點解咁嬲啊？一萬田人質咧，就係因為佢阿爸，即係頭先跪咗喺度嗰阿爸，嗰棟樓係俾佢害㗎，俾阿平倉遊行害㗎咁樣，咁所以佢要復仇對佢。咁啊，佢阿爸失敗咗嘅時間冇面見人，咁啊匿埋咗。咁所以咧，高橋一生覺得咧，喂，你匿埋唔得㗎，仲要養我咁諸如此類啦，即係做咗生意失敗，所以佢呢一代咧就想去掙扎求全，做一個贏盡全世界嘅人咁樣。咁啊，由於佢個精神就入咗去阿野本英人嗰度啦，重生啊嘛，係咪？咁啊開始咧理解到成件事，咁所以幫助佢去見嚇。當其時係根美光成，點不知根美光成咧唔接受不特止啊，趕佢扯。咁啊，其他嘅嘢咧就係按住我頭先所講啦，譬如話中村安奈嘅才華，佢繼續捧啦。咁啊，當中裏邊咧就係發現咗啊，因為如果你記得我之前講嘅話咧，就係阿高橋一生咧就去過野本英人佢個角色嗰個屋企裏邊，見到阿小日向文世。原本咧正常就係兩幅相啊，一幅咧就係佢老婆，一幅咧就係佢個仔啊嘛。咁啊，因為佢重生咗，所以佢個仔張相唔見咗，就見到佢老婆張相。咁當其時阿根美光成咧就覺得嗰張相嗰個女人咧就好似佢阿媽。咁終於我哋知道啦，哇，犀利啦！咁啊，原來咧佢即係根美光成個阿媽咧就係真係去後尾咧就去咗呢個人接受咗阿日向。小日向文世嘅屋企裏邊，咁所以咧佢又係專登製造緊咧呢兩個人其實會唔會有關係咁樣嘅情況啦，真係好奇怪啊！咁當然佢冇講到好清楚啦，亦都喺個劇集裏邊佢專登冇講呢個部分住先㗎嚇，淨係想帶咗呢個信息蘊含咗喺度，等你咧，如果你睇到咪睇咯，睇唔到咪由得佢嗰種咁嘅情況。OK， 咁啊跟住咧就好震撼啦。咁小日向文世都冇諗過佢嗰個所謂佢老婆咧，原來前邊嘅古仔啊，之前啊嘅古仔㗎，咁所以咧佢好震驚啊，棘眼棘跌晒啲啊！當佢聽到啲八卦街坊講佢老婆嘅時間啊，初唔係好接受得到，因為佢相信佢老婆咧冰清玉潔咁樣啊，並不是咁混亂嘅咁樣啊。但係無論點都好啦，照睇就得㗎啦。咁啊，因為呢個解釋緊一啲嘢嘅啫。咁啊，說時遲那時快咧，佢咧就會發現咗咧。佢個妹咧，其實咧應該咧都要揾個歸宿㗎，咁啊最好介紹邊個俾佢睇啊？就係梗係介紹呢個小哈利啊嚇！有啲網友會知道咧，我講親佢咧都覺得佢，我一初見佢嗰一刻咧，佢好似哈利波特㗎，日本哈利波特嚇。鈴木央視所飾演嘅角色就係佢根美光成嘅一個好嘅左右手，咁啊覺得佢又為人好啦，咁所以咧就諗住就將佢個妹撮合佢。咁啊，其實我相信撮合唔到啊。另外，我覺得背後咧最大嘅問題係鈴木央視。嗱，當初咧我哋一開手嘅時候，又會見到高橋一生咧就係鈴木央視係高橋一生嘅左右手嚟㗎。但係你會睇翻第四、第五集咧，開始佢咧唔係直接同佢有好多溝通㗎，係會發現佢同埋市川正規有好多溝通㗎。咁所以咧，我好相信咧，佢哋之間係有一啲特殊嘅關係喺度，但係未去到嗰集啦，未講到。咁所以咧，一路揾緊邊個推佢落樓梯個兇手咧嚇。咁我感覺我唔願相信嘅嚇，最冇可能就最有可能嗰個鈴木央視啦啊。咁呢度咧。全正，立此全正，睇下咧，我稍後嘅時間講得啱唔啱啦？各位網友咧，密切睇一睇。咁所以咧，佢咧應該又要咧阻止佢阿妹咧中意鈴木央視都唔定啊，或者係阻止鈴木央視咧就得到佢阿妹都唔定嚇。呢度就唔理佢啦。咁因為仲係第四五集太早啦，咁我話聲俾大家聽嘅，佢又想撮合佢嘅，咁亦都覺得佢唔錯。咁你見得到呢條線咧一路咧就講緊亦都咧開始咧就將佢自己幫手嘅嘢咧，你會發現個環境咧開始因為佢所做嘅嘢咧逐漸改變。譬如話，從中村安奈根本冇發展開始，咁基本上就冇呢個
畫室啦，或者開畫展啦。咁基本上邊你唔撮合佢嘅話，喺佢嘅先代嘅情況之下，或者前世嘅情況之下咧，零六央視基本上同佢阿妹係冇任何嘅接觸啦、交接啦嘅情況啊，我感覺上。咁你而家一路喺度改變緊成件事，咁佢自己都有改變喎。當初咧冇可能咧就可以中意到人哋啦，中意到中村安奈啦，佢自己又開始咧又有少少唔妥啦咁樣。咁所以咧成件事裏邊咧好鬼啊，好圓啊，令到我咧覺得非常之精彩。咁你見得到啲 slide 咧都冇乜特別㗎啦。咁啊第4集就係講到呢度啦。咁啊跟住咧就睇第5集咯。第5集咧當然啦，我好中意啦，開始咧解謎啦。咁啊成個劇集裏邊咧冇特別嘅。咁啊呢度咧我輕輕咁講完就算㗎啦。呢度係最尾嗰章，呢度第1章嚟㗎。好啦，咁啊你會發現得到咧高橋一生咧佢嗰個叫做跟美光成嘅角色咧就去咗外國傾生意或者即係見客啦咁樣。咁啊突然之間咧佢阿妹咧就做錯咗一單嘢，咁佢阿妹咧安排錯咗一個好重要嘅交易嘅見面，咁啊冇理由冇社長㗎，咁啊點算咧？咁啊冇會長㗎，係咪社長定會長啊？應該社長係啦，咁啊冇理由冇社長㗎，咁啊醒起佢阿哥好似啊嘛，咁佢咪揾佢阿哥去扮咯。咁啊最有趣咧，你見翻我張 slide 啊，我張 slide 咧就將最有趣嗰張相放咗喺度啦。當中裏邊個劇情咧就會見得到右上角呢張相啦。個電視機入邊係高橋一生喺個電視機外邊嘅真人咧都係高橋一生，竟然咧因為佢揾佢阿哥啊嘛，佢阿哥係邊個啊？佢阿哥咪就係佢咯，佢阿哥咁但係所有人都唔知噶嘛，咁佢阿哥咁阿妹咧就以為野本英人呢個角色咧就扮根美光成，點不知佢裏邊基本上係根美光成。咁我哋睇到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啦，佢當初重生嗰一刻就睇晒所有嘢，要去扮野本英人，即係佢向呢邊走。好咗啊，今次咧要扮佢咯，佢自己要再重新做一次自己，幾荒謬。佢自己劇情裏邊都有講，好好笑噶。咁啊成件事咧，無論係一個髮型啦、衣着啦都要做。咁啊喺呢件事上邊就要傾生意啦。咁啊跟住然之後咧，你會發現咧，當初傾生意嘅人咧，佢會俾咗一個資訊佢自己知道，因為佢自己傾過噶嘛，咁所以咧佢會記得起當其時傾生意嘅一個問題。咁啊當中當然有笑話啦，呢度唔講啦，因為呢度咧睇係會好過講嘅嚇。咁啊跟住然之後咧，你會記得到咧喺呢度開始有所改變。當然啦，我哋會多咗一啲資料。呢個傾生意嘅對象原來同佢之前嘅所謂嘅一啲福利嘅工作咧，即係好似以前咧佢走去派飯呢啲咁嘅工作咧係有關係嘅。咁原來咧佢哋之間係有啲特殊嘅情況發生過嚇。咁佢以為咧已經知道晒所有嘅嘢，咁啊跟住同呢位人傾啦，咁啊跟住發生咗一啲意想不到嘅情況，意料之外嘅事。咁好在咧，佢開始回憶，亦都開始暗示緊咧，當佢一諗嘢嘅時候，頭就會痛呢一種咁嘅特徵，係啦。咁啊好彩地咧，無驚無險啦嚇，因為佢真實咁樣真實咁樣叫做同佢傾個生意，所以大部分嘅嘢佢會知道應該點樣去處理。咁啊好有趣嘅情況之下呢，件事咧就開始咧唔跟住佢自己以前嗰個劇本開手，佢跟住就懷疑緊佢所做嘅嘢就改變咗而家佢現世嘅所有一切嘅嘢，所以佢一開始就好擔心啦嚇。咁喺呢段對話裏邊咧，咁巧咧就安排咗中村安奈咧聽到呢段説話，唔好意思啊。呢段説話，因為咧啱啱講嘅之前咧嬲鬼咗佢嘅，咁啊聽完呢段説話咧，我哋都會諗住咧佢係世界仔嚟噶嘛，高橋一生，咁應該按住咧最合宜嘅方式去處理件事，結果佢冇，佢竟然講真心説話，而呢個真心説話咧就俾偷聽嘅中村安奈咧呢個角色咧偷聽到。心都甜晒，咁所以咧喺後尾咧成件事上邊嚟講咧，佢冇嬲到佢，你見到佢跳舞跳得咁開心嚇，就係咁嘅原理啦。咁亦都咧喺呢件事上面佢咁直率嘅話，以為咧就傾唔成單生意，點不知咧就能夠觸動到佢。咁呢度咧有啲小巧嘅嘢嘅，咁呢啲小巧嘢咧大家都喺劇集裏邊睇唔少噶啦，咁睇翻就 OK 噶啦。到底呢個女仔係真啦，
定係假嘅咧？所謂真與假咧，就係嗰件事情啦。咁有睇又係知道啦，呢個唔使我講啦。咁啊，最後尾咧順利傾到呢單生意，成件事咧就顛覆晒所有佢哋預先預備嘅工作，亦都咧引起咗咧大商人咧嘅注意啦，就係市川正親嘅注意啦。咁啊，佢咧就容許野本英人咧可以做 part time 啦，你可以服侍光成又得你可以服侍義龍又得，咁樣冇所謂。咁啊，當然啦，高橋一生喺呢個即係喺呢個狀況之下咧，淨係感覺得到自己咧越嚟越趨向咧變得咧較為咧正常啦。所謂正常咧就係似翻個人因為當中裏邊咧連咧個笑話裏邊就係06央視咧都將高橋一生嘅心裏邊對佢嗰種真心嘅諗法講咗出嚟所以當野本英人咧扮佢嘅時候咧06央視以為呢個高橋一生就係佢，所以唔怕講所謂跟美光成嘅壞話嘅時候令到高橋一生自己都打咗個突，就係咁樣嚟啦。咁呢件事上邊咧以為可以圓滿咁結束啦，佢亦都咧好想啦，高橋一生咧好想咧都以野本英人嘅身份繼續活落去啦，因為佢咧得到開始得到咧嗰種內心嘅暖意有中村安奈嘅暖意，佢諗住咧成件事咧就可以繼續落去。說時遲那時快，最後尾嗰一刻，佢竟然突然之間，大家見到嘅，我而家飛翻去先，暈低咗啦。咁件事咧喺第5集裏邊咧就作一個初步嘅總結。咁往後咧係啲乜嘢嘢咧？你如果睇預告你就知㗎啦。佢又開始揭開咧有一啲咧嘅我哋之前問過，甚至乎咧主角自己問過嘅一啲問題㗎。咁到底講緊啲乜嘢？到底佢阿媽之間同呢一家人或者同佢自己阿爸，佢有自己阿爸喺咪度啊？冇喺度，係啦。到底有啲咩特殊嘅關係呢？往後嘅日子到底會係點呢？喺第5集裏邊呢，仲有一個神情微妙嘅關係㗎。對我嚟講呢，我覺得我喺第1集可能都有講過俾大家聽㗎。因為呢，野本英人本身嘅角色呢，就係為咗救中村安奈呢而陷入昏迷而死咗㗎，係咪？按道理嘅話呢，係跟美光成呢，係喺未來翻嚟入咗喺野本英人嘅身體㗎，係咪咁我就話單向嘅啫咩咁樣咁喺呢一集裏邊係有講過係咪會有雙向可能性，但係呢一度呢，有啲嘢好似解唔通㗎，我懷疑佢係未有影到出嚟嘅啫。但係因為一個內容裏邊呢，有啲奇怪，所以我先至會開始有咁嘅諗法如果係咁呢，雙向嘅話咧，我感覺上邊咧呢個阿媽媽咧係有一啲特殊嘅串連嘅，同小日向文世同埋佢本身原先個爸爸，成個計劃裏邊咧亦都真係改變咗噶。因為最後尾嗰段説話咧就係高橋一生不嬲好嬲一萬田呢個角色㗎，即係所謂平倉遊行。佢話唔係因為佢搞到佢阿爸棟樓，佢就唔會嚟報仇啦，所謂係咪？但係咧當刻。平倉遊行好清晰咁話俾高橋一生聽，即係跟美光成知，你有冇搞錯？係你一直嚟害我。咁到底呢一度係改變咗歷史而產生啊，定係事實之間嘅一種陳述誤會嘅陳述呢？呢度往後呢，我哋需要呢啲時間去理解㗎你話佢係咪好複雜啊？唔係啊，其實可能係我講得複雜嘅啫，因為咧佢個資訊好高，我有陣時候冇機會好完整地排一次先同大家分享。咁我話咗啦嘛，集追完就吹水啊嘛，集追睇完吹水，咁所以咧有陣時記憶咧就要靠我本身即係睇嗰一刻嘅時候記得嘅內容啦。咁如果網友有需要幫我整理嘅話咧，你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道。咁但係咧，我發現咗最近咧有啲奇怪嘅即係情況發生咗。咁其實唔關我哋啲頻道嘅或者係我哋呢啲咁嘅 content creator 嘅事噶啦。不過咧都係有少少擔心嘅。咁知嘅網友咧就知啦，唔知嘅話咧都唔影響我哋咧欣賞日劇嘅興致噶。咁所以咧，如果中意日劇嘅網友啦，不妨俾個 like 我讚好咯。咁如果入到嚟我頻道未訂閱我頻道嘅網友，唔使講咁多啦，訂閱我頻道支持我啦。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去到呢一度啦。咁正常我即係去到呢一
個星期我估啫嚇嘅工作大致上啦，已經咧七八成完成咗啦。就算咧有啲冇時間嘅情況之下咧，都可以咧褪到落下個禮拜咁啊。但係咧，如果有時間咧，我都會盡量咧將我睇過嘅日劇同大家分享噶，所以大家密切留意啦。好啦，咁啊，今集嘅時間去到呢一度啦，下集再同大家吹吹水，係咁先，拜拜。